Make the wrapper. Make the wrapper. Put the seed and pork, rabbit, chili, and pork, chicken and pork, rabbit. Like it, 鮮 dumpling like it。我就係嗰個叫姚師傅啦，喺呢度咧，即係做咗有一段時間㗎啦，即係之前停過一段時間，後尾又開翻啦，老闆又嗌翻我翻嚟，一段時間幾長啊，就係傳統咯，傳統懷舊，保留翻以從最古老、最傳統個手藝同埋個製作傳落嚟，一直咁傳落嚟。有少少啦，間中有少少變啦，即係隨住啲人嘅口味啊，咁隨住個時代變化，間中有啲都會變下咁咯。每一樣都有佢個特色，有佢個長處嘅，即係有佢種特別感覺、味道啊、口感啊，都每一樣都有佢個特色嘅。當然啦，最點心嚟計咧，蝦餃燒賣就係一種好傳統、好順口噏落去係蝦餃燒賣牛肉嗰啲就好傳統㗎啦。燒賣而家係假期嚟計咧，2000零籠到啦，最少都要2000零籠。咁我哋打燒賣冚都打100幾斤嘅，咁係我哋呢行嘅人咧，都計到佢大概要有做幾多粒幾籠噶啦。我覺得我哋個護國啦、空心煎堆啦，就保持翻我師傅傳落嚟種手藝，有份咁上下靚，啲客人又好中意。我哋個馬拉糕。馬拉糕就跟隨咗我哋個隨住幾十年咁去傳落嚟啦。我馬拉糕真係又好靚。